大家好啊！而家呢，我就想教下大家呢點樣可以用代幣呢去換呢啲咁得意嘅拉貼圖喎。好啦，咁我跳返去主畫面開始教大家啦。咁嚟返拉嘅主畫面呢，你見到右上角呢有3粒圓點嘅，咁你撳咗落去就見到呢個畫面㗎啦。咁你就撳入呢個拉 points 呢度，我呢度有241個啦。咁你哋如果啱啱開始玩嘅咧，應該係0嘅。咁我撳入呢度先。咁佢呢度有啲任務呢，你做咗就會有啲金幣可以換到嘅。咁佢開始係就換啲綠色嘅代幣先嘅。咁例如呢個咁樣撳入去，可能要你 download 啲 app 嘅，咁就你跟住做啦。撳安裝，接受，繼續。咁佢有啲 app 呢，就要求你玩到某個關卡先當完成任務嘅。咁呢一個呢，佢就要求你安裝咗就 OK 啦。咁入返拉畫面呢，呢度可以撳獲得點數。佢又彈返入去，我再跳返出去先。我撳獲得點數，佢話完成指定條件啦。咁我就有再 check 下啲金幣有冇多到先。咁 check 下啲金幣有冇多到先，去 clear。返回返先。嗱，有271啦，而家。咁呢就要佢而家有271個綠色嘅幣啦，咁佢要兌換做 Litecoins 呢啲金幣呢，先可以買到嗰啲貼圖嘅。咁就撳入去呢個 Litecoins 呢度，我而家就有271個綠色代幣嘅，咁就夠換到100個金幣嘅。好啦，咁我兌換啦。兌換咗啦，咁樣就好啦。咁我返去買貼圖嗰個畫面先，呢度好啦，揾返我想買嗰個先，呢個哇，佢好得意嘅呢個縮細版嘅拉嘅公仔。好啦，咁我呢度顯示到佢話要100個代幣嘅，咁我而家有100個啦，咁就可以咁購買100個代幣，確定。好，咁就買咗㗎啦，確定。裏面呢仲有好多好得意㗎，我覺得佢係得意啲嗰啲呢，就要100個代幣，即係100個金幣嘅。冇咁得意嗰啲呢，佢就平啲，有啲50都有嘅。不過都有啲都 OK 嘅，呢個都幾得意，呢個都係50。咁佢仲有啲係有聲添嘅喎，大聲啲先。有啲呢個冇聲，呢個係動畫啫。呢啲有聲，係咪有聲嚟？哦，呢個成個畫面都係嘅。呢個有聲。好啦，大家都試下儲下金幣啦，拜拜。